Hello，大家好啦，歡迎嚟到呢個 channel 啦，好耐已經冇拍片啦，所以今日會拍翻多啲啦。係啦，呢個就係買家須知，自己 cap 翻圖嚟睇啦。WhatsApp 都係90209974啦，係啦，自己 cap 翻圖嚟睇啦。首先兩個筆盒啦，一個 Frozen 嘅筆盒同埋小白啦，一個就係麥當勞嘅。呢度污糟啲啦，我會幫你哋洗乾淨佢嘅。呢個都係一張啦，入邊係咁嘅。唔係兩個呢，賣晒就10蚊啦，一個就係6蚊嘅，好污糟啦，會幫大家洗嘅。一個就係6蚊，兩個就10蚊嘅。跟住呢條腸仔啦，有啲 crash 嘅後面，唔係應該係 no crash 喎，有個 tap 喺度啦。仲有條波 train 嘅，係啦，7分好平嘅啫，30蚊啦，買返嚟都40蚊嘅。跟住呢個啦，買返嚟20蚊嘅，雖然唔 squishy 啦，但係買返嚟20蚊嘅，好 squishy 嘅，應該係好 squishy，覺得好好黏咯。呢個就收翻咗15蚊啦。No crash no defect 嘅。跟住呢個一個就12蚊啦，兩個就20蚊嘅。跟住呢兩個 squishy 啦。一個蛋卷，一個就類似牛角包啦，好 soft 好 squishy 嘅，有啲 crash 嘅呢度啦，但係 no defect 嘅，好 soft 好 squishy 啊。至於呢個都係好 soft 好 squishy 啊。兩個買晒20蚊啦，一個就12蚊嘅。跟住呢嚿啦，好沙浮嘅，都係7分咗3蚊啦。勁多 crash 勁多 defect 嘅，唔係應該係 no defect，但係勁多 crash 嘅。係咯，7分咗3蚊嘅啫，3蚊嘅啫。跟住呢個0蚊啦，即係邊個最快要到就最快 WhatsApp 我，即係可以當 extra 送㗎啦呢個。跟住就呢個間尺嚟嘅，7分咗1蚊啦，1蚊3個尺。跟住呢個 squishy 啦，好收好 squishy 嘅，有啲 crash， 係咯。sell 翻做5蚊啦，5蚊。跟住呢本簿啦，係爆笑校園嘅第7期啦，佢有咁多期嘅。係咁嘅，sell 翻嗱原價就15蚊啦，港幣15蚊，而家 sell 翻咗10蚊啦，10蚊嘅啫。跟住而家最大嘅
我之前 sell 咗30蚊啦，所以而家都好之前 sell 30蚊好貴啦，所以而家 sell 翻到20蚊嘅啫，20蚊，係啦，呢度如果呢度買晒全部嘅就原價就係、全部加埋啦，原價就係114蚊啦。如果呢度全部買晒就係114蚊，而家會平咗做100蚊啦，買晒全部嘅，係啦，記得 WhatsApp 我咯，啲嘢好平嘅啫，係啦，拜拜。